玉子燒，一款傳統嘅日式家庭料理，好睇又好食。今日就同大家一齊喐手 DIY 一下。日式嘅玉子燒主要係以甜口為主，而今日我哋就加入少少廣東嘅口味，食起身更加過癮。首先我哋嚟介紹下材料先，我哋要有3隻蛋啦，有瑤柱啦，呢啲係浸好嘅，咁同埋浸瑤柱嘅瑤柱水。調味我哋就用糖就得啦。嗱，工具呢就係呢個玉子燒專用嘅煎 pan，同埋一個專用嘅鏟，咁樣做起身就非常方便啦。瑤柱先將佢拆成絲，然後打好雞蛋，喺雞蛋入面加入60毫升嘅瑤柱水。碗太細，我哋轉落個大碗先。跟住我哋加入適量嘅糖，然後就發佢。嗱，發成咁就 OK 㗎啦。瑤柱絲我哋用細火炒香佢，然後擺埋一邊備用。炒過嘅瑤柱絲更加香。個 pan 入邊我哋輕輕咁薄薄咁俾一層油，然後調個細火。呢度講一講下，如果大火出嚟嘅蛋餅咧，會蓬鬆啲嘅。你想個結構實啲咧，你就用細火就得啦。好，第一層嘅蛋液倒落去，等佢輕輕凝固，同時把剛才煸香咗嘅瑤柱絲均勻咁擺落去，攤開佢。等佢開始凝固嘅時候咧，我哋就要將佢反第一浸啦。呢度稍為小心啲，玩唔好都唔緊要嘅，因為呢個係最底入邊嘅一層。因為睇到有呢個工具同呢個鏟咧，我哋反起身其實係相當之方便嘅。搞好咗咧，就將佢推返去前面嗰度，然後再輕輕掃一掃油。咁馬上我哋第二浸嘅蛋液咧就可以擺落去啦。因為啱先已經有熱度啦，咁我哋可以睇到蛋液落咗去之後咧，會好快起泡啊。咁我哋要抬一抬前面，等啲蛋液入到去，咁佢就可以連結埋一齊噶啦。跟住繼續反佢。呢度小心啲嚇，不過咧個工具好好用，反得亦都好方便。繼續推埋上去。同樣繼續落蛋液啦，因為啲油係足夠嘅，個底咧係唔黐嘅，所以咧我哋就唔需要再加油啦。咁同樣再抬起一下啦，等啲蛋液走落個底度，無縫連接無縫連接。繼續重複翻啱先個動作，繼續反佢。好啦，呢個就係最後嘅蛋液，我哋將佢全部落晒落去。同樣重複翻先前嘅動作，繼續撩撩佢，然後繼續反佢啦。大家睇到咧，而家其實基本上佢已經成型咗噶啦。最後一個動作，將佢4個邊壓一壓實佢，將佢完全定型。擺埋上碟，咁就 OK 噶啦。屋企有小朋友嘅，等佢哋參與埋一齊，加入佢哋喜歡嘅食材，做出屬於佢哋自己味道嘅玉子燒，唔單止好玩、好食，仲好有營養添。我就唔客氣啦，先食為敬。好味。